人家講啊，10歲炮仗你贏啊，仲充精嘛，還要生嗎？還要試胎嗎？好似學幾咁知啊，3隻就滿滿一車嚟玩。再加上唔係講生出來就得嚟講，生出來你又係教到有用個，冇當家你又冇知道當家嘅產品又已經緊要啊，伙計。生出來你要人力、資金、教育各個方面都好緊要個，所以講你買你想象中咁簡單噶。幾個職就係大哥大，15年個。幾個職就係二口，即係17年個。幾個職係3口，即係18年個。好似整女啊kìa。幾個職就係大佬個，幾個職就係95年個。都係農村剪頭髮比較經濟實惠喎，好似啲細蚊仔咁，都係5蚊雞一個人就 OK 咧。啲技術撈城市嘅其實差別又唔係好大啫。農村其實乜嘢都好，唯獨呢有時候是非多啲，因為啲阿公阿婆食飽得閒冇事做，就開始扯埋一堆。